係各位朋友，咁就特區政府咧就啱公布咗6月份嘅出口啊，係上升咗53.4%啦，咁就去到即係單月嘅出口量咧，就去到成6411億。咁呢個咩概念咧？6411億就係歷史新高，即係香港從來都未有一個月咧去到成6000幾億嘅個出口啊！當然呢個出口唔係話即係香港自己出口，大部分都係轉口㗎。咁香港就算過去10年咧，平均嚟講咧，每個月單月咧，通常就3000零億到嘅啫。如果去到4000幾，好犀利㗎。咁今次去到6000幾，咁亦都唔係話淨係今個月即係6月喎，喺上一個月5月咧都升得成40點，即係都升咗成42%嘅。即係呢兩個月呢幾個月升得以40-50%咁升嘅。咁究竟發生咗咩事咧？係咪香港特別犀利咧？點解呢幾個月嗰個出口突然間飆升咧嚇？咁但係如果你留意下咧，唔係淨係香港喺呢幾個月升得多喎，有啲地方可能升得多過香港嘅喎，即係個進出口升得多過香港啊！即係你睇翻有啲都係升得多嘅，譬如你話泰國嗱，泰國一個啦，新加坡啦，咁就越南啦嚇。啲東南亞國家啦，咁就另外以製造晶片即係為主嘅一啲國家或者地區咧，譬如南韓啦，或者係台灣，佢嘅出口都係升得犀利嘅。咁南韓嘅出口更加升得犀利，因為佢依家做啲記憶體啊。咁所以究竟係咩原因咧？即係喺呢個地方即係咁，唔係話全世界每個地方升幾廿個 percent 咁，但係呢幾個地方有咩特別咧？就係究竟係咩帶動咧？今次主要係嗰個第一嗰個即係 AI 帶動嘅一個電子零件或者記憶體嗰個，無論你喺個價上邊同埋個量上面都升咗下。因為你呢排咧嗰啲記憶體咧嗰啲電子零件係升得好犀利嘅，價格係升咗幾十個 percent 㗎。咁另外就量都搶高咗下。咁你喺呢幾個地方其實都係一個 hub 嚟嘅，譬如香港、新加坡，你 even 泰國都係一個中轉站嚟㗎。咁有啲譬如香港可能轉去泰國，咁泰國再散到其他地方。咁只要香港升得多咧，咁泰國升得多㗎咯喎。咁即使內地本身去嗰個即係喺呢一方面嘅出口都升到幾廿個 percent 嘅。咁所以係第一就係呢個 trend 咧，其實係喺過去3-4個月都突然間升咗上嚟咁再加上3月開始打仗，油價又升咗上嚟，咁即係話你入邊有啲運輸嘅成本咧都計埋落去咁所以而家呢啲電子零件呢啲記憶體咁貴咧，因為佢唔係淨係話即係記憶體本身個晶片或者個記憶體，佢所有因為所有嗰啲即係電子產品咧，譬如電話各樣都會提價嘅。咁所以呢個高價呢啲電子零件咧，可能都維持到嚟緊呢一年都會維持到咁高嘅，或者可能再高啲都唔定啊。咁未來點樣睇咧？即係未來香港嗰個經濟增長以出口帶動呢一部分會點樣咧？咁因為我6月份叫4、5、6月咧個出口特別高嘅，幾十個%增長，咁一定高於1、2、3月嘅，所以我哋其實第二季增長基本上都埋單㗎啦，咁即係話出口帶動一部分咧，就亦都可以拉動個經濟增長好多，所以第二季經濟增長就絕對唔會差嘅。咁但係嚟緊呢兩季會點咧？咁如果你睇香港嘅出口個增長嘅幾時慢慢增長，幾時跳上嚟咧？其實你睇翻就係舊年8月到咧，舊年8月到香港個出口其實慢慢已經增長緊㗎啦。咁呢個就未必關伊朗嗰個打仗事。咁呢個可能都係一啲電子產品慢慢升嘅，咁所以佢個 trend 咧其實係8月開始一路升，升到突然間去到1月、2月跌翻少少啦。但係3月開始咧就唔係以一個趨勢上，而係3、4月即係4、5月呢啲日突然間升曬個趨勢咧，突然間係跳咗上嚟嘅，係咁樣跳咗上嚟嘅。咁而家就維持到喺即使佢嘅絕對值唔係話升得特別多，咁但係由於你之前舊年之前8月之前係未升咧，咁所以你可能咧睇比較增長成40-50個%都唔出奇嘅。咁但係因為下半年點樣計咧？下半年你個高位咧，即係我哋嘅出口個水平嗰量咧，或者個總值咧，仍然都會即係維持到咁上下。
即係電子產品嗰啲價錢唔會淨突然間跌咗落嚟嘅。咁但係佢基數咧就會慢慢上升，因為舊年8月開始咧出口咧其實已經慢慢上升㗎啦，慢慢上升㗎。咁因為而家我哋比較係同舊年6月啊嘛，嗰陣時仲未升嘅。咁即係話下半年嚟講咧，由於你個基數慢慢上升咧，咁所以我哋就好難再見到有好似50幾個 percent 啊咁嘅增長嘅。個增長咧就應該慢慢降落嚟，可能由50幾，跟住再去變翻40幾、30幾，咁就可能最後20幾啦，都會有個升幅嘅最後啊。咁直至到呢一年過去為止，即係如果你話個電子零件個高位係維持咗一年唔喐嘅，咁我哋走完呢一年咧，咁到最後個升勢就變咗接近0咁樣咯嚇。咁即係話嚟緊呢半年個升幅都係高，咁但係就唔會話好似50幾咁樣，可能係慢慢落翻嚟。所以香港出口應該係第二季咧，即係為最高嘅嚇。我覺得即係如果你之後個電子零件啊個價格或者個數量冇再上升嘅話，咁所以今次大家睇到嗰個即係出口升50幾個 percent 去到6400億嘅就唔好奇怪啊！即係呢個都係即係一個疊加嘅情況嘅，係因為你個即係幾睇個價錢上升啦，令到所有電子產品上升啦，再加上呢幾個月打仗啦，油價上升啦，咁呢啲唔係常態嚟嘅，即係唔係經常發生嘅事，亦都咧唔係淨係香港發生啦嚇。咁所以就我哋好彩今次有咁大嘅增長啦，但係亦都要自己做翻自己嘅本分，就唔好真係坐喺度靠個出口去增長啦嚇。咁就今日就即係分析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對香港出口有啲問題咧，可以喺留言區嗰度留言啊。